唔知 BU 嘅呢套劇會唔會喚起我哋嘅童年回憶呢？咁就要問下佢哋嘅導演啦。你哋好多 fans 喎，快啲介紹下自己先啦。Hello， 我係 BU 嘅導演 Michelia。Hello， 我係副導演 Daniel。多謝。好啦，咁如果咧你排戲嗰陣咧有啲咩難忘回憶咧？難忘嘅回憶啊！我哋試過有一次排戲啦，咁通常每一個演員佢淨係會做自己嘅角色啦。我哋有一次就係試過將唔同嘅演員佢哋嘅角色調轉，咁可能男變女，女變男咁樣，咁可能佢哋本身有啲小動作啦，咁其他演員都模仿得好足，咁都好夜笑嘅嗰次，都算係一個幾難忘嘅回憶。答得好好啊！我覺得最難忘就係喺同一次嘅練習入邊咧，我就做一個婦人嘅角色啦，然後我就同嗰個小丑王做戲，咁啊好難忘真係。咁你覺得作為導演啦，點樣同其他 crew 相處之道又係咩咧？作為導演，我覺得就算係同唔同嘅 crew 或者係同演員啦，都要俾一定嘅自由度佢哋。咁可能導演自己本身有一套嘅想法，但係有時 crew 拋出嚟嘅 idea 會俾我哋可能更加有一個新意啦。咁其實我覺得接受唔同人嘅意見或者創作呢一樣嘢都係好重要嘅，係咯，係一個互相創作咯，我會講。咁我想問下輔導啦，咁小丑王喺馬戲團入面嘅角色係點樣嘅咧？其實呢個小丑王咧，一開始都係即係幾有理想、幾有熱誠嘅一個年輕人。咁但係就係成為小丑嘅時候，可能加入到社會啊，然後就經歷咗好多。咁慢慢可能佢都對佢自己嘅前路啊，或者係佢自己啲價值觀都有啲扭曲咁樣。哇！原來咁有經歷嘅喎，咁我真係好想快啲睇到你嘅戲劇演出啦！咁好啦，事不宜遲，之後就有請香港浸會大學劇社為我哋呈現嘅《小丑狂想曲》，多謝。
你頭先點可以咁講㗎？你應該盡量講啲好説話，等佢知道你係有心想做好嘅先會收你㗎。我咪教咗你咯。仲有啊，你遲晒大到，搞到佢哋對我哋印象差晒，今次一定唔會收我哋啦。你做乜係咁鬧人喎？你都唔諗下我做乜遲到？咩原因都好，總之遲到就係唔啱嘅，唔好話係你根本唔上心。你知唔知臨出門口嗰陣，你爺爺跌親，我陪佢去咗隔離村睇醫生，所以先遲到咋？咁我點知喎？你乜都唔知就鬧人！咁而家爺爺點啊？冇事啦。咁都好啲，行啦。衰人，關心完爺爺就算，咁我啦，你又點啊？冇嘢啦，態度咁差，我唔想你哋啊。係啦，今次係我錯啦，對唔住啊，我都一時緊張啫嘛。你知呢個選物對我有幾重要㗎？呢個唔係一般嘅馬戲團，係蔡耀榮啊大馬戲團啦。知啦，你好快啲氹翻我啦吓，唔係就以後都唔睬你。會啊，唔好嬲啦。唔好嬲啦。咦，你睇下，你笑翻咪幾好？下次你冇咁快可以氹翻我噶啦。睇下點？哦，即係想激嬲我多一次。啊，唔敢啦，唔好再嬲啦。冇嬲啦。咁不如趁而家仲有時間，一齊食抄嘅。哇，好難聽啊！好難聽啊！你覺得嗰兩個細路點啊？個男仔幾好啊，有大志，唔似得其他年輕人咁目光咁短淺。人又謙虛誠懇，肯做肯學，收佢嘅話都唔錯嘅。我都係咁諗。咁個女仔呢？佢，哼，頭先聽出面啲人講話佢遲到喎，遲到喺馬戲團嚟講本身已經係大忌啦。但睇得出佢玩雜耍嘅基本功唔錯喎。遲到啫，一次半次由佢啦。佢拋波都算係勉強可以嘅，但係好明顯個男仔比佢更加有熱誠。真係收佢入嚟馬戲團嘅話，到時候佢都未必有心機練，無謂嘥大家時間。但係嗰個女仔話，況且佢講嘢太直接啦，每件事有嗰句講嗰句，好難同團入面啲人相處㗎，容易得罪人，到時盞煩到我哋㗎咋，唔收啦。我明，但係個女仔屋企環境咁，或者佢真係好需要我哋呢份工呢？海莉啊，你要知道呢度係馬戲團，唔係慈善機構啊。佢哋兩個都係住西西里村㗎，你覺唔覺？我知你想講乜嘢，個女仔仲要係孤兒添，所以我哋要幫佢啊嘛。但係作為團長就唔可以有私心，你要學識公私分明啊。總之，我覺得呢個女仔同我有緣，我決定收佢。我哋要收有質素嘅人，個個都收，到時表演冇人睇㗎啦。佢都唔係咁差啫。你唔好咁硬頸好冇？我冇啊。而家邊個係團長？馬戲團我都有份㗎。隨便你，咁少事我唔想同你嘈落去，我翻去搞埋啲心理酒先。收人嘅事，你中意點就點啦。
喂。哦，我係科特奇啊，好耐冇見喎。今次有咩好大熱先？哇，真係啊，有興趣啊？好啊，冇問題，遲啲再傾啊。拜拜。你醉咗成晚都冇停過，唞下啦。啱啱隔離團團長科特奇打嚟，話想邀請我哋馬戲團合作喺柏林嗰邊搞個表演喎。科特奇之前同你一齊訓練，之後去咗德國自立門戶嗰個？係啊，佢係俾我組入行做小丑，能力都喺團入面數一數二。哦，咁都幾好啊，但你咪又有排忙咯。冇所謂啦。你忙啊忙啊，唔好唔記得食嘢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？咩話？佢請假？已經走咗？你點做嘢㗎？離晒大譜㗎！知啦。咁小事你自己識處理啦，係咁啦。做乜咁嬲啊？啱我先知，我助手攞咗假同佢老婆去旅行，我本身已經要訓練啲新人㗎啦，而家仲要處理埋行政嗰邊啲嘢。新人嗰邊我幫你搞掂晒啦。咁都好，不過我自己下個月做個比賽。我知，你話贏咗就會係世界小丑王。好緊要㗎嘛？你知就最好啦。其實你都已經係塞爾維亞最頂尖嘅小丑，又有自己嘅馬戲團，唔通仲未夠咩？呢個世界永遠冇夠呢個字㗎，有邊個唔想再做好啲喎？A，我哋幾時結婚啊？做咩無啦啦提起嘅？身邊啲朋友全部都結晒婚啦。得啦，遲啲先啦。又遲啲，連隔離團肥到成隻豬咁樣嗰個羅拉都嫁咗俾科特奇啦。你啱啱先話明㗎。我明你啊，咁你明唔明我啊？我今年32歲啦。你唔好咁啦，我應承你啦，只要我一比完賽，處理晒所有嘢，我哋就結婚啦，好唔好？應承我？2年前你話參加塞爾維亞個小丑比賽，我等你。上年你話參加歐洲小丑王大賽，我都等你。咁而家真係忙㗎嘛，邊有時間諗喎？結婚好多嘢搞㗎。忙，次次都係呢句。今日聖誕啦，我哋唔好鬧交啦，好唔好？哦，原來你記得今日係聖誕嘅。講起聖誕，你仲記唔記得對上一次送禮物俾我係幾時啊？係2年前嘅12月14啊！唉，咁結咯，是但啦，下個月結啦，好未啊？係咁樣，不如唔好結。今晚你都打橫嚟講嘅，結同唔結都係你話事，想點啊你？所以而家係你發緊我脾氣咯喎！你咁大個人，你都仲咁任性？係啊，我任性啊，又係我錯。你今日做咩啊？突然之間咁反常嘅？我唔知啊！喂，海莉啊！我唔想再見到你啊！你放手啦，好痛啊！放手！點解你成日都係咁嘅啫？一直以嚟，我都冇阻止過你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。你話中意做小丑啊嘛，表演啊嘛，比賽啊嘛，去咯！結婚，遲啲又遲啲。點解你要一次又一次咁反口啊？你知唔知我好辛苦啊？點解你要逼我啊？其實我都好辛苦啊！你終於都講到出口啦咩？唔爭再講埋佢咯！不如我哋分開冷靜下。喂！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！
你知我成日都一時意氣用事亂講嘢㗎，你知㗎？喂，你唔好真係走！你走咗，我點算喎？科特奇，柏林馬戲團。好嘢，以後就借住佢表演。喂，哦，件衫幾襯你啊！你都試下啦。哇，好有型啊！啲人話咧，有件靚衫就會成功。安東尼奧，你一定得㗎。我一定得。做乜啊你？心神恍惚咁嘅。冇啊！我突然間有啲驚啫嘛。馬戲團啲人好似好犀利咁，我驚我自己追唔上。嗱，你應該咁諗。哇！我哋成功約到馬戲團啦，耶！同埋啊，你俾心機練一定會有成果，付出同收穫係成正比㗎嘛。況且之後嘅事之後先算啦，唔準擔心咁多。你都講得啱嘅。我信你㗎，You're the best！細聲啲啦，爸爸媽媽瞓晒㗎啦。到最後一日咯，唔緊要啦。你真係咧，聽日終於可以搬去馬戲團住。其實咧，打攪咗你屋企人咁耐，我都唔好意思。唔緊要啦，都唔爭再打攪埋最後一日啦。講笑咋，都咁耐咯，仲客氣啲咩喎？係咯，都咁耐啦。做咩啊？諗起爸爸媽媽？有少少啦，唔知佢哋而家點咧？唔怕啦，你仲有我啊嘛。咁又係，不過咧，啲人話馬戲團好複雜㗎。你估你入到去之後，會唔會好似仲係而家咁對我咁好？我好驚，我又唔開心嘅時候冇人再氹我笑，我好擔心啦。我永遠都喺你身邊㗎，所以冇擔心咁多啦。係至好講啊。
點啊？我表演成點啊？唔好睇咩？我見啲觀眾反應幾好，我仲以為今晚你平安夜多人睇好正常啫。仲等我頭先笑到4萬咁好，又同佢哋講拜拜啦，又叫佢哋多多支持。你唔開心啊？我講笑咋，個表演好好睇啊！真嘅？你講真嘅？你唔好呃我喎。你睇下，啲觀眾真係笑住走㗎。又好似真係喎。我仲以為你唔嚟睇添。我就點都會嚟支持你嘅，支持你仲擔心自己唔夠其他參加者好，事實證明咗你真係有能力啦。況且我講得出就做得到，唔似得某啲人。你仲唔開心啊？冇嘢啦。係喎，我都仲未恭喜你，塞爾維亞小丑比賽冠軍。喺馬戲團入面，能力高過我嘅仲有科特奇，佢今次冇參加，我先嚟到呢個比賽。況且遲啲國際賽再算啦。你真係咁諗？點解咁問啊？冇嘢啦，你當我冇講過啦。頭先呢，你講嘅都係真嘅嗬，個表演真係 OK 啊！係呀，你睇你開心到，恭喜晒你啊，安東尼奧艾克，或者你會成為史上最成功嘅小丑。太誇張啦！不過呢，我諗過啊，遲啲馬戲團好似有個巡迴表演，仲會經過西西里村，我諗住參加，儲多啲經驗啊嘛。睇嚟有人已經有晒計劃噶咯喎。咩啊？你同我一齊參加，一齊表演咪得咯。不過你知啦，我對小丑表演都冇乜興趣。咁啊？咁你負責幫我打氣咯。有得啫。執嘢先啦。係喎，你係咪有預備聖誕禮物俾我啊？我冇。唉，不過啲人咁冇心肝，都知佢唔會買禮物噶啦，我就有啦。我頭先係話我冇買俾你，但係我有整喎。噔噔噔噔！哇，都係音樂盒啊！我哋心有靈犀啊嘛。邊個同你心有靈犀喎？咩啊？我咯，以後都同你心有靈犀啊，好唔好啊？你講咩啊？我唔明喎。你明嘅。你唔講到明，我唔明㗎。多謝你啊！我都多謝你啊！
你唔好唔出聲啦。咁啦，趁完咗比賽，我哋去旅行啦，去克羅地亞嘅生命島度度假。你成日都提住話想去噶嘛，係咪？再唔係，我哋可以離開歐洲噶。總之你開心就得啦。翻嚟之後，我哋就結婚。你講真嘅？你一直話想生小朋友，想有個家嘛？我知道噶啦。我就信埋你最後今次，唔好再呃我啦！我求下你。可唔可以約個時間同你做個訪問啊？分享下成為塞爾維亞小丑王嘅心路歷程啊！每次比賽，呢位海莉小姐都喺你身邊，相信佢一定幫咗你好多。首先恭喜晒安東尼奧先生，你奪得歐洲小丑王大獎。但係點解海莉小姐今年冇出席嘅？講兩句啊！差啲追唔到你啦！你下次行慢啲啦。我哋偷偷地入嚟噶咋，俾團長發現咗就大件事啦。頭先揾勻晒成個馬戲團都唔知你去咗邊。唔係啊，你而家都揾到我。可能就嚟揾唔到啦。好彩最後都揾得翻你咋。其實我純粹想感受下喺呢個舞台上面表演嘅感覺。而家咁夜，團長應該唔會知嘅。冇諗過你會知我嚟咗呢度，我仲諗住自己一個喺度靜下。呢個台真係好大好靚啊！你第時喺度表演呢，一定好有魅力㗎。呢度的確有好多嘅回憶，曾經。咁以後我有表演嘅時候，你都要好似今日咁嚟支持我喎。你做咩攞住個音樂盒嘅？我頭先執嘢，見佢封晒塵，諗住問你仲要唔要啫嘛。時間耐咗，記憶會褪色，就算幾珍貴，都總有一日會唔記得。可能人都一樣啦，唔緊要喎，我明㗎喎。你去咗咩園啊？秘密講咗出嚟就唔靈噶啦。不過我知你嘅願望一定係成為一個出色嘅小丑。其實我都只不過係想有個簡簡單單嘅家，生小朋友，同你一齊享受下生活。但估唔到連咁簡單嘅願望都做唔到。其實世界小丑王大賽之後，我就會同你結婚噶啦。我係講真噶。點解你唔肯信多我一次？點解就唔可以體諒下大家啊？可能我比你更加了解你自己啦。到時你真係成功咗，你只會繼續忙，繼續諗點樣賺更加多嘅錢。雖然我知
成為出色嘅小丑真係好難，你又要氹我開心啦，又要氹其他人開心啦。你啊，之前仲話要賺多啲錢，等我過返啲好嘅生活。不過點都好啦，我一定會支持你㗎。你第時唔好淨係掛住做小丑，唔理我添啊！如果唔係，我好慘㗎。我唔會啊，我仲要代你爸爸媽媽好好照顧你㗎嘛。呢句説話你自問呢幾年你講咗幾多次啊？我竟然信完你一次又一次啊！你仲記唔記得啊？塞爾維亞小丑比賽之後，你應承過我話你會挺落嚟㗎。有邊次你又真係遵守過承諾啊？其實我曾經相信你會係繼我屋企人之後最錫我嘅人。以前嘅我可以100%無條件咁支持你，真係天真咁信你嘅世界仲有我。但日子一日一日咁過，慢慢我連自己都呃唔到啦，因為我從來都只係可有可無啊！如果有朝一日你好似嗰啲有錢就蝦蝦白白嘅衰人，咁就慘啦！你仲記唔記得自己點解要做小丑啊？帶俾人歡樂咯，帶俾人歡樂咯。你第一次喺街頭表演，由心底入邊笑出嚟嗰個樣，我諗我終於明白點解你咁中意做小丑。你終於明咧，我知終有一日我會如你所願咁企喺呢個舞台上面表演。以前我哋喺西西里村表演，啲小朋友笑得幾開心，你仲記唔記得啊？而家你嘅表演賣到6800大納一張飛啦，你賺到錢但你開心咩？就算其他人唔明，你都應該明㗎。我唔明啊，我唔明點解你變成咁啊！我不嬲都係咁㗎啦。而家嘅你不近人情，甚至深不可測。你企喺我前面真係不斷為自己揾藉口，我淨係覺得你好陌生咋。你亂講乜嘢啊？你誠實答我，你係咪一早已經諗住吞併科特奇嘅德國馬戲團？你答我啦，係咪啊？我有冇講錯啊？你哋曾經係同一個馬戲團㗎，點解你可以咁冷血㗎？唔關你事啊！我真係傻，以為攞住個音樂盒，你就會記得翻起以前嘅嘢，記得當初點解你會咁想做小丑。原來係我蠢，我仲妄想你係以前嗰個你。如果係咁，我或者會扮唔知。唔係，係你叫咩都唔知啊！點解嗰天要俾我見到你台面嗰份文件啊？夠啦！咁多年以嚟，科特奇佢都喺我之上，團隊永遠俾晒表演機會佢，我就只係後備。我從來冇諗住害佢㗎，我淨係想超越佢啫。我害緊我啊！擁有自己嘅馬戲團，甚至係第一次表演嘅感動，我冇忘記到㗎。大人要進步落去㗎嘛，冇可能一世留喺呢個階段㗎。或者，仲有一日，你會明我諗緊咩㗎？如果你真係咁，我諗我哋真係翻唔到轉頭啦。其實我要嘅嘢好簡單㗎咋，安安穩穩，有你喺我身邊就夠。真係咁簡單？不如你都去個元朗。好啊！你去咗咩元啊？我想，我嘅夢想，我嘅世界，我嘅未來，永遠都有你。死啦！你講咗出嚟啦，會唔靚㗎？啊，係喎，最衰都係你問我去咗咩院啦。咁而家點算好啊？為咗令你嘅願望成真，我決定成世都黐住你，你去邊我就去邊。傻瓜！
對唔住。喂，第時咧，我真係做到小丑王，仲有自己馬戲團添喎。你又知？秘密嚟㗎，唔話你知。咁啊，咁我又講個秘密俾你知啊。其實咧，我整唔似聖誕禮物啊。咁啱咧，有個着住紅色衫、戴住紅白色帽嘅肥伯伯行過，之後咧就放低咗個音樂盒喺我隔離，我就將佢送咗俾你啦。如果我知道失去人生唯一嘅依靠係咁痛嘅話，究竟我仲係咪一定要逼佢陪我返返去以前？如果呢個世界真係有聖誕老人嘅話，可唔可以幫我延續呢一刻嘅幸福，直到永遠？如果呢個真係我嘅未來，而家嘅我去作出補救，唔知有冇用呢？如果我可以早啲揾返以前嘅自己，呢個世界係咪就唔會得返我自己一個？
多謝成功嘅爸爸媽媽，我知道佢哋好夜翻屋企，多謝你哋體諒佢哋。跟住多謝快場Supervisor，所有嘅路軌，跟住又多謝我嘅 SM 快手嘅媽媽執我翻嚟做 SMP， 次入都係張數。多謝我嘅 teammate， 好有愛嘅 teammate。跟住今日咧，我有個初帶我入嚟接觸戲劇嘅一個導師Alpha嚟咗睇，之後唔知喺邊，多謝你。跟住多謝所有俾過劇本意見嘅所有老闆、所有人，多謝晒你哋。因為你哋睇同劇先會好睇，先會不斷進步。跟住多謝 JP 任嘅編監導、陳海晴、阿丹、翠翠、菠蘿，多謝你哋幫助我哋好多。最後多謝我嘅屋企人。我知我好夜翻屋企。成日2、3點都唔見人，然後你都會1點打翻嚟問我喺邊，每一日都係咁，多謝你。跟住多謝我身邊3個 partner。好嘢！首先我要多謝觀眾你哋買飛入嚟睇直邊嘅 JP 多謝你。然後我想多謝台上邊所有 crew， 呢3個辛苦晒，由 TN 到到哋加 draft， 由最尾有 product， 去到呢啲嘅 movie 都好努力，好多謝你哋俾心機，令到啲舞台咁美麗，多謝你哋。然後多謝花灑同 Supervisor 俾咗好多 support 我哋嘅 crew， 多謝你哋。然後我多謝屋企人，多謝嚟睇嘅朋友、表姐、Maggie、阿如。呢3個月咧，我知我自己好似消失咗咁，但係咧過埋聽晚咧，我就會上翻水啊！多謝你哋。然後我要多謝我喺劇社第一個加 Image。我係嗰陣 Marvelous Image， 我係 teammate， 我嘅 ambassador， 係你哋令我中意同埋留喺呢一度，多謝你哋。我要多謝 JP 嘅5、JP 嘅4，同埋咁多嘅 JP 老鬼，成日翻嚟幫我哋睇我哋，幫咗我哋好多，多謝你哋。特別要多謝 JP 15，我係 JP 15嘅編監導 Lolo、陳海晴、阿丹、翠翠，多謝你哋執我翻嚟，令到我上年有機會喺呢個台度攞文玫瑰歌超，多謝你哋。多謝上年 JP 15嘅 SM 同我嘅演員天美，多謝你哋。然後我要多謝我身邊嘅3個 partner， 我成日都好唔爭氣，然後去到半夜12點就自動熄機，但係咧我身邊嗰3個咧都一直 support 住我，多謝你哋。然後最後，我要多謝我嘅莊園烏拉拉59，多謝你陪我哋3個行呢1年，雖然莊園好辛苦，但係同你哋3個，所以吃屎啊善美，多謝你。頭先我要多謝身後嘅一班 crew。
冇你哋嘅話就會成就到 JP16呢首小丑狂想曲，好多謝你哋。跟住要多謝Advisor、Supervisor 同埋老鬼，好多謝你哋好俾心機咁教你哋嘅仔女，令到佢哋出到好靚嘅 product。多謝你哋。跟住我要多謝大莊18。雖然有間 U 大家都好忙啦，好少時間見到啦，但係我都會好掛住日日喺 Poly 開會嘅時間嘅。跟住我要多謝59。雖然呢個成大家都見少咗好多啦，但係你哋係一班我哋去到邊你都會支持到我哋去邊嘅莊園，好多謝你哋。跟住多謝上莊58對我哋嘅支持啦，跟住之後要多謝我屋企人。呢排成日都好少翻屋企啦，但係你都一路俾好多嘢自由去做我想做嘅嘢，所以好多謝你哋。跟住我要多謝 Hannah。係啦，我有理由，即係諗翻起我初接 JP 嘅時候，我哋4個人好花痴咁走咗去迪欣湖嗰度野餐，我哋咁樣覺得好熱血啊！你哋永遠都係我最好嘅 partner， 我哋永遠都愛你。跟住我要多謝 JP 所有嘅老鬼 ，JP11、JP12、JP13、JP14、JP15。多謝你哋一路翻嚟幫我哋好多手啦，特別要多謝 JP15、羅羅、曹海晴、阿丹、翠翠，你哋係呢一年一路咁睇住我哋，令到我哋可以行得咁順，所以好多謝你哋。好叻啊你哋，要幫我邊個保親你啊！跟住要多謝觀眾，多謝你哋嚟支持大家嘅，跟住要多謝 promo 啦。因為成日我唔係 advisor， 都試咗好多時間對住你哋，但係你哋都一路好支持住我哋，甚至幫我打氣，所以好多謝你哋。跟住要多謝香港聖母大學學生事務處，多謝劇社顧問黃國巨博士、盧偉力博士同埋陳瑞教授，多謝康文署贊助嘅場地，多謝場地工作人員，多謝大家 Sam、Anton、阿三、阿德。多謝 Stage TV， 同埋我哋今個月嘅25、26號會係我哋嘅 AP 啦，咁劇名就叫飛沙。